Even Channel，今日我哋係咧就係要一前嘅99蚊，係咩嚟啊？係福袋嚟嘅。今日係幾多號啊？今日係兒童節，係啦，4月4號兒童節。 4月4號。係我買嘅兩份禮物，99蚊嘅 Pokemon 福袋。今日擺晒咁多嘢。究竟有啲咩喺入邊咧？好多嘅。唔知啊，喵。好，白喵都話唔知。誒，首先你攤出嚟先，究竟有一袋入邊有幾多嘢先？呢一個福袋就係呢一個包裝已經係呢盒啊，就係呢盒最大嚿嘅。擺喺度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有咁多個卡，第一個咧就係擦黑嘅。咦，唔係喎，嗱，個個都有啲唔同嘅喎。阿仔咧就係啲5包。然之後咧，我介紹咗我嗰個先啦，媽咪。好。我咧嗰啲咧就係擦黑嘅優快啦，然之後銀白嘅槍。攤出嚟啦！我嚟做乜嘢啊？好似真係唔同嘅喎，係啊，呢一個5包都唔同啊，係啊，再攞埋嗰盒。嗰盒拎嚟睇下先，望下先，究竟係有啲咩？我諗住拆㗎啦，其實我而家都。內容，內容就有特件卡3張喎，跟住有咧公仔牌組嘅束帶1個，隨機嘅，仲有收納箱，即係呢個收納箱，同埋咧擴充包，每樣2包，就係咁多嘢嘅，哇，都幾多嘢喎！咁99蚊咧，應該都冇蝕底喎。小心啊！個盒都係收藏盒嚟㗎，唔好整翻佢。咁咧我就開咯喎。我係 Even，佢係要啦，一早就知啦。好我拆唔到媽媽。因為我係小白貓咯。慢慢戒落去，喺條罅度。好似整唔到喎。影到你啊！影到啊！開唔開？好，阿咪幫一幫你。好唔開。唔該。你扶住個盒啊！得。一下戒落去。睇下入邊啲嘢係咪一樣嘅？好。啲盒嘢我反而又冇乜見過喎。哦，呢個就係嗰個收藏盒啊！原來外邊個盒都花咗都得嘅，呢個先係收藏盒。碌個收藏盒嚟睇下，點樣開啊？收藏盒個湯櫃桶咁開應該係咪啊？哦，咁樣開㗎？係喎。我轉咗我最中意嗰隻做咗藍色，好。做細佬啦，拱一邊，拱過去對面，係拱過去對面，係啦，係啊，各2包啊，即係 total 有9包嘛，99蚊9包，仲有佢嘅，仲有特典卡，係，同埋仲有呢個橡筋可以攞嚟紮邊啦，得佢話嚟紮住啲卡。你望下家姐點開，係啦，喺呢度搣開佢。原本你個箱係咁嘅，咁喺呢度搣開佢。呢個盒愛嚟再卡㗎，又係藍色喎。我哋兩個都係藍色啊。係喎，重複咗。你都記得藍色。喂，佢有送特典嘅卡包。係。3張卡，唔好開啦，特典卡唔使開啦，係嗰3張。有3張㗎。3張係特別俾咗你嘅，你個個都一樣啊。呢度有寫㗎嘛，嗰個。呢度有寫㗎嘛，一定係嗰3張卡㗎嘛。呢度就一樣。係啦，嗰個特典擺埋一邊先啦。好，咁就係呢幾包啦。係啦。呢個唔係垃圾嚟嘅，紙啊。呢個係擺卡㗎。好啦，咁咧我就揀一包先，我就揀呢包，我揀呢包。你可唔可以坐低啊，子仁啊？我揀咗係珠子嘅紙。好啊好啊，你開咗先。好，
好，各自都開咗一包啦。好啦。誒，有一個閃喎，我睇到嘅，好我睇到。我冇閃啊！你呢包冇啊？我個普卡咯，駱駝冇。哎呀，阿盧熱辣啊！阿盧咋？派拍。哎呀粉彩碟。哦，好嬲，好嬲，好嬲！細佬有張好渣嘅閃。放喺呢度啊！我又抽中間嗰包先。我抽埋紙佢啦。我用最全力都開唔到嘅呢包咁實，呢個好實好大。剪啦。哦 AR 睇下先啦。 AR 好，有閃邊係嘛？好，我嚟睇下先。紙嗱，你睇下紙啊，3合1填詞阿墳墓仔，哦，下石料，個人怪㗎，大家識唔識啊？我哋而家睇緊嘅觀眾識唔識？好。哇！下隻料好似幾靚喎呢張。佢已經上咗下去啦。係咯，唔似係渣嘢喎，AR 嚟喎，幾靚喎。哦，我又你整爛咗佢啊！媽咪，我又嚟啦，第一張第二。有冇啊？有冇好嘢？哦，咦，唔係喎，普通嘢嚟，都好閃。唔係喎，我 AR 佬嚟㗎，都係。喂 V 啊吓 V 啊吓，好好好，記得嘅，記得嘅，呢啊我記得邊幾張係你，邊張係你嘅。幾 OK 嘅。好啦， SR 喎呢張都 OK。我抽個包先，我整咗個自製抽筒啊！咦？呢一個我抽中咗，好，好好似喺剪緊嘅時候咧，呢一包係我睇下呢邊有冇閃先。係跌咗2張啦已經。哎呀，R 路嚟啦。哦，R。冇問好嬲啊！冇問卷。好閃啊！睇下。好，都照開啦。好啦，呢一個1擊嘅紅寶寶拉普拉斯呢個時候嗰邊都開咗包。波士可多拉美容。係咧，我就係呢兩張，跟住呢張就就係 R 路。大佬啊，俾啲好嘢嚟得唔得啊？空間魔術師，好嘢，唔該好嘢。你都開緊邊包？拎個封面嚟睇下。咁渣㗎，我手氣太渣啦喎！我話開埋嚟啦。波克比小使讀碎啦陣，哎呀，我直接 show 出嚟啊！真係普通格嚟。吓？咁樣就算啦，OK。直接咁樣攤出嚟就算。我覺得又要俾啲重啲嘅嘢幸運到我啲先。好，我都唔知啊，佢哋開到成台都好混亂，唔知開到呢邊級。包最呢輕。一包有啲口感喎。哦，好。哇！唔緊要，成包揸翻住先係。哎，有冇好嘢？哎呀！哎呀，重複咗啊，大佬啊，換卡冇有啦！哎呀，全部普通卡。大佬啊，你唔好再出嚟得唔得啊？好，繼續。好渣，我開咗咁多包啦。一包幸運啲嘢我啊，白喵你揀啦，邊包啊？佢又開緊一包，白喵明白。好到8蚊揀。呢個啦，呢個啊就呢呢個啊，好，呢個。第4張有閃啊！睇下好，閃睇咗嚟你先。我真係啊，白喵好神啊！V 嚟嘅喎，我睇到係 V 嚟嘅，哦係封面嗰個人嚟嘅，係咩？就係嗰隻啊？係咪？都幾正嘅呢張。頭先佢抽咗個課時的研究。白喵你再揀啦。咁樣你揀我，你點一掂啊？媽咪，我又呢個啊開咗包。呢個啊， Yuki。頭先係呢張，
跟住我呢張，跟住我呢張，哦，又係一路咁黑仔嘅，我啲又有啊！真係又有。Visa，哦咦？幸福蛋，哦，起碼都有一張先。發咩？你又嚟啦？發咩啊？係咪貓啊？可唔可以俾多包？呢個。喂，你唔可以攞人哋嘅喎，子仁，你拆晒就冇㗎啦。咁你試下綁啲卡啦，你示範俾人哋睇呢一個係點用嘅。唔使啦，你就拆埋先啦。指人放低。哎呀，白喵今次唔係幾得喎。OK，跟住到最後一包啦。我用手擦啦，睇下點先呢包。手擦係手擦唔到唔嘅。夠力係嘛？我淨係擦到啲怪卡嘅咋，即係例如天地萬物嗰啲嘢。好似睇到整到啲卡啊喂！唔會啊！我剪得好核突喎，今次係。你好似真係剪到啲卡喎。係咩？係啊，邊度啊？都唔係，分咗啊啲卡。都唔係怪卡。好彩唔係。呢啲都勁過分啊！唔好學佢，即係咁粗暴開卡咧。係咪？你讀咩啊？始祖大了。始祖大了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攤出嚟啊！你開咪仲有幾多張閃卡？喂，肥，好冇晒卡套咯喎。好啦，我哋重溫一次有幾多有咩閃卡啦？好有幸福蛋，愛。係咁過得㗎啦。我唔識讀啊，因為係我識呢個重複咗係好嬲啊！令到你可能佢少少唔識。呢個都有啊。係啊。唔係啊，係我識讀，但係哦，我覺得最靚咧就係 B 張，B 張真係最靚。下石料，係然之後呢一啲都係係啦。一啲嘅。我係邊個？咁到時睇下值唔值錢啦。我哋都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下集再見。唔係，拜拜。唔係啊！祝好啊！拜拜。祝大家咩啊？大家兒童節快樂啦！祝各位小朋友兒童節拜拜。